唔係啊，咁你有冇去查一查啊，哥哥？我查咧菜價咧，要你記帳咧，我都係為咗頭家啫。我啲錢又唔係大風刮嚟嘅。我話叫你咧，每日嘅開支咧，你又先掂咗錢先，分咗落嚟再報銷，咁樣做有錯咩？你自己咧，我大使，你等等佢啊，佢跌咗落去啊，你等埋佢先啦。你個老公啊，你唔使啦，真係講到你知噶啦，成頭家咩都要我去做，佢仲話我大使喎。你不如等埋佢啦，好唔好啊？等埋你個老公上埋嚟先啦，好唔好？唉，喂，阿哥哥，我跌咗線啦。唔緊要噶，你生痔瘡咧係好容易跌嘅，你講啊。我就話咧，你自己大花灑啊，我就為咗頭家，我就為咗等我哋兩個入扭咗之後咧，有個錢傍身啫嘛。哦，傍身啊！你啲錢咧俾你老婆保管咧，定係你自己保管嘅？咁我每個月3000蚊家用係俾到佢嘅，剩低嗰啲咧我梗係要自己放低喺度，到以後咧扭咗有個錢傍身噶嘛。哦，你3000蚊，你話我大手大腳，就係因為嗰20蚊啊，懷疑我貪你啲錢啊，有到去市場問價錢。咁係咪20蚊啊？我日日去到市場咧問到啲價錢啊，同翻嚟同我質問我。一日打20蚊褲頭啊！你話乜嘢啊，姐姐哥哥？你要查到佢一日打20蚊褲頭啊？係啊，一日打20蚊褲頭啊！哦，咁陰功啊！我兩個細路咧都出咗去讀書。哦。但係咧，我又係好似之前咁樣，每個月都仲係俾3000蚊你。咁我想問啦，你3000蚊你係點使嘅？你又列唔出個清單過嚟？姐姐，我淨係想了解咧，嗰啲錢咧嘅內容去抹，我有咩錯咧？咁佢一日貪你20蚊，你都查得做出嚟嘅？你個死鬼老公咧死咗，有幾十萬個賠償金喺你手上，你一分錢都冇攞過出嚟做生活費，我都話算啦。而家你反過嚟咁樣嚟講我啊？唔係啊，咁你點查得出佢打20蚊褲頭咁多啊？佢去市場可能問價錢，買個蝦買個牛肉，幾錢同你講嘅就差咁多啦。嗱，你單係一日伙食都話差20蚊唔多咯。咁多啊？咁一個月咪600蚊咯？你諗下，我連啲評論員上嚟先都我頂唔順啦，我喉嚨。喂，一個月3000蚊咯，本嚟嘅唔信任喎，我要管成頭家嘅食，成頭家嗰啲所燈油火蠟費。你話3000蚊夠唔夠使啊？邊個係家庭主婦咁犀利啊？夠唔夠啊，哥哥？我3000蚊我就覺得夠噶啦，就兩個人嘅日常開支3000蚊，仲要使喺邊度啊？老叔第一咪咧，阿媽咧唔使食啊？你阿媽咧？你阿媽唔使啊？你阿媽唔使食啊，哥哥？阿媽都已經唔響度噶啦。咁佢食乜嘢啊？佢話佢媽唔響度嘅，阿姐姐去咗噶啦，已經啊。哦，即係之前就食嘅。之前咁之前唔使食咩？佢喺度嘅時候唔使食咩？咁我話依家，你同我講依家先啦。之前嗰啲就過咗去啦，我就問依家。依家你話啦，結婚之後我哋自己管自己啲錢。我開頭講結婚嘅時候都講咗，我哋各自管各自嘅細蚊仔嘅生活費。我嫁俾你。本身我自己都有嘢做噶，係你話細蚊仔細嗰時候，我係負責頭家。當時你阿媽身體又唔好，你話個個月俾我家用，但係咧我嫁俾你咁多年，你由一個月3000蚊嘅人工升到萬幾蚊嘅人工，你俾我家用一個月1200蚊到3000蚊，你話啦，其他係你自己存起身，但係依家2個小朋友已經返大學啦，你連俾我3000蚊都嫌多，你叫我點同你溝通啊？我以為你俾英鎊添啊！3000蚊淨係日常嘅開支嚟嘅，水電火食。你出去做嘢咁多年，一日都唔夠啦，一家人食嘢。你冇理由嘅話，個月都夠有咁多大開支嚟㗎嘛？你老婆嚟㗎，3000蚊想買啲嘢都唔得，你俾保姆都唔止啦。咁佢手上有攞住幾十萬錢嚟㗎，佢冇理由一分都唔幫補啲㗎嘛？咁你萬幾蚊人工，其他錢去多謝你訪問，趙偉。我幾十萬係我之前嗰個老爺走咗賠償翻，話俾我女嘅費用嚟㗎。你個女㗎，聽講未啊？咁多年，你話你3000我補貼咗幾多喺家庭入邊啦？2個小朋友又翻學，你阿媽又有病，係咪？你話點做啊？阿哥哥，我就算唔喺屋企啊，佢自己啊一個人都要食20蚊肉啊，
你而家你話點樣食到20蚊肉啦？你話好辛苦個後最好你老婆唔好食啊！食龍肉咧20蚊啊？你買餐我講錯嘢，你唔好佢老婆啦，你買隻公仔擺喺屋企得噶啦，老公唔使食啊！唔係啊，我想問下呢位先生啊，我想問下呢位先生，其實你係打咩工噶？你係咪街市主任嚟噶？打咩工咧就唔方便喺度講啦。點解你每日都可以去街市嗰度格下價嘅？落班時間咪要睇睇咯。哦，你特登抽啲時間睇睇，睇下你老婆有冇打斧頭啊？佢話去市場度問到啊，話我打斧頭啊，日日打20蚊斧頭啊。哦，日日去走去清啊？你咁得閒嘅咁你咁多時間去菜市場，你自己買餸咪得咯？又俾錢你老婆買，自己又唔信得過，又要走去市場，你咁多時間你自己買啊嘛。我落班嚟再去買嘅，翻嚟就過噶咁啊，先生，先生，落班買仲好啊，落班去買人哋賣剩嗰啲菜頭菜尾啊，仲平啊。如果佢可以嘅話，等我落咗班翻去買完再煮又可以嘅。唔係，先生，我想問下今日嗰啲排骨幾多錢啊？而家今日啲排骨幾錢斤啊？係啊，今日幾多錢？菜心又賣緊幾多錢啊？18。哎呀，死啦！我個工人姐姐都可能打斧頭。咁你要 check 下啦。先生，我同你講啦，先生，你就唔應該嘥錢。你個痔瘡，你唔好去醫院割，你叫你老婆幫你擠得噶啦。唔使啊，或者叫埋老婆攞把刀仔割咗算啦。連人都揾唔到，點擠啊？你真係想知啊？人都唔見啦，舊年8月到依家都唔翻嚟，你點擠啊？死佬真係想擠啊！望一眼都冇啊！冇話擠痔瘡啊！你講孤寒。就係我公婆啲錢咧，我又冇話攞去地度，佢話乜嘢啊？亂使噶。唔係你話乜嘢啊？姐姐你講講。你哋咧就我係叫佢啊，我喺村度買份保險啊，佢都唔肯出錢啊。唔係啊但我前夫俾我咁多錢喎，點解我自己唔攞出嚟喎？你問下，你話直播間嘅姐姐係嘛？哥哥，咁你講講啦，點解你唔攞錢咧點？做啊？我供我自己嘅嗰份保險都係我自己捱翻嚟嘅。你有幾十萬嘅賠償金喺手嗰度，仲要我出錢幫你買保險？你話啦。喂，先生啊，我想問下，當日你娶個太太嘅時候咧，擺酒係咪喺啲街邊檔炒兩個菜就算噶啦？我當初咧有話咧各養各仔女，係冇錯，但係我都冇話虧待過你啊。16年嚟咧，我就俾家用你，屋咧又俾得你住，又唔使你出去捱世界。你女咧話讀書，我冇話講唔俾過啊，又冇話鬧過啲乜嘢。屋企1日3餐，我冇話餓過你一餐嘅。我做到咁樣都算對得你住啦啩。但係咧，呢位先生，我覺得你老婆慘過出去捱世界喎。老細第一位嗰個邊個嚟㗎？冇啊，慘過養豬啊！你話我為咗20蚊雞咧為大義，我真係算係我較真少少，但係我係驚你唔知將啲錢使去邊啫。一個男人咧就喺側邊揾錢咁辛苦，但係每日慳20蚊，一個月使錢我就想諗清楚啲啊。咁你就因為咁，你就話同我發脾氣，話要出去自己做嘢啊！而家咧又做住家保姆啦，過年都唔翻嚟啦，我都唔知咧，你係唔想翻嚟咧，定係咧側邊有人咧等住你嗱喺度咧唔翻嚟噶啦。係啊，我而家咧咁諗啊，做個痔瘡咧都問你到底要唔要你？而家有事啊，你先知我哋要唔要你？你有冇聽過一句話？餓死老婆溫臭屋啊！原來你個痔瘡係關你老婆事㗎，唔係啊，佢啱先好難過，佢話俾我知佢病咗，喂，其實有啲喊嘅嗰個哥哥。係啊，佢又話小嗰啲都姐姐喺度係其次，最關鍵呢就個心就拉住唔舒服，係真嘅。係啊，你而家有事先知得揾我啊！你唔好記得啊！之前我啊得罪二線天流啊，要做手術做化驗啊嘅時候，你做咗啲咩啊？你驚我得咗絕症，你將啲所有啲錢轉喺你仔嘅名下。淨係你阿媽你生樓生結石啊！你自己作出嚟嘅，食出嚟㗎，一日鬥蝦，公證俾你仔啊！一日鬥蝦大食爛，一日鬥蝦喺屋企大食爛，點食最好啊？屋企最好啊！自己作出嚟嘅。你唔好出聲字，你哋唔好出聲字，佢點食出嚟嘅？你話俾我知。你一個人都可以食20-30蚊肉嘅啊，又食完又唔喐啊，日日喺屋企啊，啲咁多事就發掹憎。你話你咪自己作出嚟食出嚟係點樣啊？你話？醫到我，即係佢食20蚊肉咁多啊？20-30啊，20蚊係正常嘅，30都唔出奇嘅。喂，唔係呢位男士啊，我頭先第一位邊個嚟㗎？喂，我想問埋呢位男士，頭先你話俾3000蚊俾老婆，有萬幾蚊人工，咁你剩咗啲錢就儲，你而家咪儲咗好多錢咯？嗰啲錢咧就係
我都話啦，係要到你以後咧扭咗之後傍身啊，成日第一咪咁你咪邊個嚟嘅？繼續第一咪傍身咪，咁你咪繼續傍身，等你老婆。個 Vivian 上邊嗰咪係邊個嚟嘅？Vivian 上邊嗰咪出聲啊！喂，太太，你第幾咪啊？太太，秀英而家你話啦，你話你想點啦？你同大家講講你想點？啊？係邊個咪？收英係一咪啊，嗰個群總係第二咪，第三第三咪係一咪啊，嗰個得你啊。係我講嘢。唔係啊，其實咧佢話有咩樓啊，其實咧作出嚟咁你得痔瘡咪作出狗噶嘛？我真係好難過嘅，佢先話人哋食2-3蚊肉咁多喎。黐撚線嘅，點解我買都唔知40-30蚊肉好多啊！真係，我真係好痛苦嘅，我明明我唔想講呢個嘢。外賣20-30同自己買嚟煮好唔同嘅，好唔好？我同你講啊，姐姐，你屋企整一碟紅燒肉係咪？佢係咪數住你食幾多嚿啊？係啊，日日驚我食多咗啦。真係喺佢買生存喺佢頭家咧，真係俾油浸都唔得死。喂，呢位女士，我想問下，你同你老公住嘅時候咧，係咪乜拖地啊、洗衫啊、煮飯啊？都係我自己做。哇，咁正啊！3000蚊真係抵啊！係啊，佢以為佢3000蚊好大隻，係美金啊！喂，你又正啦，因為男士娶到咁嘅老婆。我同你講呢位姐姐，仲要成日照顧成屋人。我都有出力㗎，我喺出出啲咩嚟㗎？我想問下。我有出力嚟，你喺屋企做嘢，好公平啊！你出嚟去揾下嗰啲排骨幾多錢啊？菜有幾多錢啊？嗱，你呢位姐姐，係食如果唔係，咁多，哎呀，唔好嘈啊，哎呀，都。任做下嘢嘅，你咪營養過剩啊，所以話咪就個咩樓啊咩結石啊，全部出晒嚟咯。阿嫂，俾人講句話，呢位姐姐，我哋可講。能都聽唔到你講嘢㗎。你講你講。如果唔係咧，你揸住嗰幾十萬，佢唔會同你結婚去計算緊你嗰幾十萬。點解佢話嗰啲排骨18蚊斤嘅？人哋市場都要新鮮排骨都要30幾蚊斤㗎。佢啲錢係第啲啊嘛，啲豬頭骨啊，唔係可能佢當豬骨定係排骨啊？佢係咩骨佢都分唔清楚啊！哦，冷凍排骨都係20蚊一斤啊！哦，咁你哇！哋講真正啲咁嘅男嘅，因為姐姐你眼光好撚差嘅你真係，我啲咁所以我依家係咪走咗去，連一去出邊做保姆咯，都唔會去做啊！做保姆我都仲有幾千蚊嘅人工啊！都唔知係你繼續出邊打工都仲唔知係出去做保姆定係出去揾人啦，嗰就唔知係啊，出去啦，揾人啊，揾你自己先知10啦。萬你咪就當去揾人咯，咪 OK 㗎。你都為佢唔飽咁出去揾啊，傻閪！所以今晚咪係叫佢上嚟啦，當住大家嘅面話想 Hello，知道哥哥，佢有咩打算咧就哥哥，我上嚟幫你，哥哥，人哋嘅老公我上嚟幫你，我幫你哥哥嗱，你哋個個都唔好出聲，哥哥，你老婆一日食20蚊肉，我覺得佢離譜。我晚晚啊，金吉仔又喪 V，陳主任都知啦，我晚晚要個披薩先瞓得到覺嘅，我先18蚊咋，我夜晚嗰個披薩，你老婆離譜，哥哥20蚊肉，我個披薩先18蚊，我夜晚宵夜嗰個披薩，做正㗎，我哋3個喺度做正㗎，冇呃你㗎，哥哥我。主任，你一餐食幾多肉啊？我一餐啊，嘈住陳主任，陳主任你嘈住，仲有哥哥，我想同你講，你老婆啲人呃你，各位太太啊，你聽我講完先，哥哥，我而家你唔好同我嘈住，我講完先，我幫緊你啊！你老婆啲人呃你20蚊苦頭，一個月即係600蚊，咁我想問你哥哥，你約你老婆嗰陣時1萬一次要俾幾多錢啊？你攞600冇約你老婆，攞600蚊出去約啊！哥哥，你約你老婆使唔使俾錢啊？你個肺講你咁計得咁清，你話18蚊斤嗰啲啊，係骨頭骨尾啊，排骨肉扒30幾蚊一斤啊，哥哥。仲話人哋揾人，姐姐，人哋個老婆你唔去揾人，我鄙視你啊！如果我係你，一定出去揾人。呢啲老公要唔要白？你唔好你一日打20蚊苦頭，我話你呢位太太，你唔好講啲咁嗰時唔叫佢俾錢你，姐姐。咁俗嗰啲嘢好唔好？姐姐，好俗咩？哥哥，你唔俗，你唔吉人㗎，姐姐。阿哥哥，你唔吉㗎，你唔想溪㗎？你溪老婆嗰時唔要俾錢。都唔需要喺度嚟講㗎咁即係俾人生嘛。路行下啦，等我講句，阿叔啊，你用個抌係咪洗乾淨，然之後曬乾佢又第2次再用㗎？講乜嘢啊？咁慳，我話佢用個抌係咪用完1次之後咧，再佢哋乾淨唔係㗎，佢係閪用揼揼嘅咩？佢收冇講嗰啲嘢咯。見到嗰啲豬肉檔啊，有嗰啲豬兜啊，佢就買翻嚟拖嚟用㗎咋，唔使錢㗎。可能我食淋巴肉㗎啫，唔係啊，其實我同你講，你嗰間唔係痔瘡嚟㗎，喂，你嗰間間好賺錢㗎咋，你嗰間唔係你嗰間你嗰間豆豆嚟㗎咋，有咩話咧？你拆咗到3豆豆啫。我有咩好講？即係唔知係拆完佢咧？係嗱，阿哥哥同你講啦，你粒痔瘡咧係慳翻嚟嘅，你繼續慳啦，慳到你屎忽開花。所以咧，你有咩委屈你又可以講出嚟啊？我翻嚟照顧佢喎。冇問題㗎，照顧佢 OK 㗎。
唔係啊，我教呢位姐姐，你翻去照顧佢，你買啲淋巴肉俾佢食，知唔知慳啲啊嘛？唔係啊，呢位男士3000蚊，你咪加個 double 咯。你起碼你太太唔使出去做嘢咯，令到佢咪得咯。跟住語氣嚟講，咁個仔，你哋嗰幾位講嘢使唔使咁毒啊？你好玩啊，哋冇玩我。咩淋巴肉啊？嗰啲嘢食得嘅咩？我想嚟照顧佢。嗱，老實講啦，呢位男士，我幫你老婆講啦，喺家打份人工，我唔知幾多錢啦，你補翻一份人工，佢咪翻嚟咯。你個孤寒墮縮鬼，咁樣喺屋企做家務都要計錢嘅喎。咁試問你有冇俾錢你屋企嗰位啊？我就話俾你聽，你如果冇咗個老婆嘅話，你又要請工人，你又請工人幫你打掃，你話幾多錢啊？仲要冇得俾你搞喎。錢啊！佢依家係想搵人照顧佢啊！佢依家入咗醫院啊，想我翻去照顧佢啊！唔係啊，好緊要啫嘛，講錢啫嘛。3000蚊，你自己用啊，你試下點樣使你啊？問一問男士佢啊！家人們，朋友仔，你問一問佢啊！我嗰陣時啊，我腎結石啊，手術啊，佢都唔去睇我啊！哦，都唔知點解你做咩唔去睇人啊？其實最錯都係你呢位太太，都唔知點解你睇佢老公。係做咩你唔去睇人啊？你自己嗰粒痔瘡你有人睇你。個屎忽生得痘痘啊，痔瘡就係擠咗佢咪係。點解啊？唔係啊？點解你冇去睇佢嘅？佢腎結石。冇話唔去睇佢啊！佢話我冇話唔去睇佢啊！佢就係我同你講，佢之所以話我唔去睇佢，佢就係咧喺度記住咧，我冇同佢出過醫藥費。哦，咁點解唔出醫藥費嘅？點解嘅？你諗下，我嫁咗你咁多年，你同我個女啊，除咗住你屋企，我同我個女啊，除咗住喺你屋企啊，咩頭暈身慶啊，都係我哋自己埋單噶。我女當時就話，各自我哋當時都話啦，各自養大獨自嘅仔女，因為你當時佢收入又唔高嘛。但係咧，你依家咧連我病嘅時候都計啊，連我病都計埋佢啊！你話我攰唔攰啊？咁點解你唔我都唔出想過落去啊！佢點解唔出啲醫藥唔費嘅？係嘅，唔係嘅，小娟姐姐，你聽我講。咁嗰下咧，嗰次咧，我咁啱真係手機冇電，我話叫等我充下電先啦，10分鐘啦。佢自己俾咗錢，你而家佢而家反過嚟就話我唔俾錢啦，咁樣嘅。唔係，你係次次都俾定係次次都唔俾定係次次都手機冇電先啊？姐姐佢。次次都冇俾，唔知佢係真有電定係假冇電啊？你係次次都手機冇電啊？真係冇電就冇電，咁你以為我唔想埋單咩？我諗唔到我哋10幾年夫妻，你會咁樣諗我嘅。咁仲叻過你啊！你學下小圓啲衰嘢啦你。你啊喺小月面前喺度擺，你喺度講啲咁嘅嘢。我有叫佢等㗎，我有叫佢等㗎。後尾佢自己又話驗這驗那咁樣，自己又埋咗單嘅。我後補翻俾人啦。冇錯啦。我飲翻啖水先，唔該，我做乜做乜個腎結石你唔去睇佢？你後期有冇錢就轉翻俾佢啊？出錢啊嘛！哎呀，哥哥你幫唔落噶啦，我而家教你啊，哥哥，我淨有幾招教你啊，你嗰啲招數20蚊都唔夠啊！你而家咧，你阿媽咧咪話過咗身嘅，唔關我事啊呢啲嘢啊！你有冇扣翻你老婆個食用費啊？因為佢已經唔喺度食飯啦。咁你平時咧，你翻屋企咧，唔翻屋企食飯咧，你每日咧有冇扣起你自己嗰啲飯錢啊？我都唔翻嚟食啦。咁我使乜俾我嗰份飯錢啊？你有冇扣翻起㗎？3000蚊，依嚿係3000蚊每個月都俾嘅，按時俾嘅。我知啊，你唔翻屋企嗰陣時有冇扣起你唔翻嚟食飯嗰啲錢啊？你應該扣翻起佢。我都唔翻嚟食飯啦，你扣翻20蚊咯，今日。咁下個月就俾2980蚊啦。3000蚊冇扣都話少噶啦，仲有得扣嘅。我教你啊，而家我教你扣啊。嗱，唔關我事啊，再講講啊。翻嚟先講啦都。你又係你聽下，你而家你老婆翻嚟啊，你唔係粒痔瘡啊。喂，其實我仲有一樣嘢先，我想問下呢位男士啊，你話你老婆走咗幾耐話？舊年8月到而家。舊年8月嘛，咁你由8月到而家，你每個月使咗幾多錢啊？你老婆唔喺度啦。我自己我一日咧就係屋企開支啊！咁你有個小朋友噶嘛？唔係啊，小朋友細路去讀書噶。咁你每日使幾多錢？咁你而家每個月使幾多錢？你老婆唔喺度嘅千零蚊，哇一流你真係。千零蚊過到。水電啦。千零蚊過到。即係你自己個人開支千零蚊。千零蚊過到咯。每日40蚊啊？係咁上緊啦，40-50蚊到。又單火蠟唔使錢噶。40蚊一日。即係唔係100蚊唔係一個月千零蚊唔計水電係嘛？水電使得幾多啫？講緊40蚊買餸喎。我話16蚊係嘛？佢真係喺垃圾桶揾出嚟嘅喎。16蚊到150，一日50蚊左右。哦，50蚊，50蚊2餐喎。哥哥，你而家係咪話你老婆出咗去做嘢唔拎錢翻嚟啊？你咪想你老婆拎錢翻嚟啊？秀英，你自己失血傷啦，你唔好話有人幫你，就
我有咩聲出啫？你話啦，你都要我真係唔想同解決佢再過落去。㗎，你都要解決㗎。咁今晚上到直播間，有乜嘢嘅話咧，就都要講清楚，拆掂佢。你又有委屈，有口，有想法，有咩諗頭都好。講咗啦，係咪？我講咗我落咪啦，好冇？我講咗我落咪啊！我幫佢，我想鬧秀英，你啲眼光好差啊！你又差，乾淨隻眼先睇人啦！你眼光咁撚差，又揾啲咁嘅男人，唔係咁啦。呢個人咧就話你啫，你真係30-40蚊，你就可以用1個月嘅啦咩？1000幾蚊，千零蚊到啊，1500蚊上緊。係咪好慳嘅？秀英佢，我哥哥啊，唔知佢出邊慳唔慳啊？翻到嚟日日都話我買得嘢多啊，出邊點樣食點樣用？你啲煙啊酒啊嗰啲唔使錢咯。係啊，哥哥啊，其實你係咪真係想你老婆翻屋企㗎？係咪想要佢都方法？冇想，佢淨係想我翻去照顧佢啊。佢依家病咗，佢依家個痔瘡啊，冇人照顧，就想我翻去照顧佢。而家其實你老婆可以照顧你㗎，你係咪想先？你有乜嘢可以翻嚟同我講啊？講乜嘢啫？有咩好講啊？唔係啊，阿生，講掂先你翻去啊，唔講掂人哋唔翻去啊，人哋怕咗你啊，明唔明白？咁你而家係咪想翻去？我問你，我幫你講。倒數第一咪邊個嚟嘅？倒數第一咪，小袁，你又好啊，一葉姐，你講下。我想同阿財主講呢，就係其實你呢6個月好舒服，你唔使去街市嗰度 check 價錢啊。點解要揾阿秀英翻嚟啫？咁好嘅咁舒服嘅日子，每日喺度計算嗰20蚊，怪唔知你生痔瘡就係呢6個月你之前你谷落嚟嘅，唔應該。係啊，仲要慳到1000蚊一個月啊！咁兩公婆，每個人嘅生活咧就每個人自己決定嘅，你可以100蚊一個月都得嘅，講錯係咪？秀英啊，我好願意同你傾下，我覺得你好聰明啊！遇到一個唔好嘅人咧，你而家決定自己嘅生活咧非常好。我大膽好直接咁講，千祈唔好翻去。因為呢個財主只係計算緊你嘅前夫嗰啲，同埋你係留俾個女㗎，你唔好俾佢刻薄啊！自己嘅生活自己過好。好啦，講完啦，希望財主繼續去計嗰20蚊啦，祝你好運啊！佢唔係計20蚊啊，佢其實喺度計算緊佢嗰度佢個前夫嗰啲存款啊。算啦，佢掛住我啲錢啊。哥哥嗱，講咗咁耐啦，而家咧就我最後幫你爭取一下好唔好？你係咪要你老婆翻去同你過日子？係啊。OK，咁嗱，我同你講，一段婚姻入邊咧，男主外就女主內，咁你出去揾錢，屋企啲事咧，你全部交俾你老婆，你啲工資全部交俾你老婆，咁你老婆咧就計翻你一日啊交通費幾多，之前呢我有話，講完先。跟住咧就你出去使幾多零用錢你要唔要食蚊香？咁啊等你老婆嚟計，就等你老婆嚟俾翻你其他嘅錢，你老婆就儲住儲埋。咁而家就係只有呢個方法你可以挽救你老婆，你肯唔肯改變你？如果唔肯嘅話就落線，冇得傾啦。我落線啦，我同你講啦。之前我講埋老公剩低嗰幾十萬咧，你唔好講你老公，我有叫佢話佢買樓。我同你講，人哋老公剩低嗰幾十萬，佢又唔信我。而家你係人哋老公，你嘅老婆係要你自己養翻，你老公已經唔喺度啦。咁而家你仲要人哋養翻你老婆，咁你嘅老婆邊個養啊？我冇話候住佢嗰幾十萬嘅。你唔好攞我有話叫佢買樓，你肯唔肯改？佢又話唔肯攞出嚟。等我講嘢先。你呢個男士咧，你呢個男人咧，你真係搞笑啊！你老婆啲錢就攞嚟一齊去養呢間屋企，咁你攞嚟做咩啊？你個廢人，你又攞嚟儲啊？你老婆啲錢又攞嚟用啊？我話後佢你頭先講啊嘛，你俾3000蚊俾個老婆，而你就攞嚟慳養老啊嘛，咁你老婆啲錢係咩嚟㗎？就攞嚟使啊？我想問你一句話，你以後老咗咧，你會唔會養你個老婆㗎？養㗎，唔係慳啲錢嚟做咩？哇！你真係搞笑。我仲有錢俾佢個老婆㗎，使鬼佢啊！所以我你好，好冇啊！喂，嗱，我出嚟睇佢嘅面色啊！嗱，阿叔，我同你講，你老婆喺度強調過幾次，佢話唔同你過噶咯喎。唔通你聽唔到咩？你明係咪啊？你哋就覺得好少咧咩？你哋我講埋先，喂，要林先，你聽我講，我講埋就走啦。我都係嗰句啦，你而家你老婆唔喺度，每個月慳1500蚊啦，自己過路啦，拜拜。你又點啊？阿叔冇錯，你哋一頭家每個月有幾多錢開支啊？你講咗好耐啦，你收聲啦！我問你啊，你個老婆講咗幾次啦，話同你講佢唔想同你過啦，你點樣？我要佢自己講清楚，仲過唔過？佢已經喺度講咗幾次，佢唔想同你過啦。秀英你自己講啦。喂，你係咪有病嘅啫你啊？人哋都啱啱都講咗幾次咯。你啲人真係啊！你自己諗下，你咁多年你點對我啊？你話我點對我㗎？嗰位姐姐，你可唔可以明確？係咪？你明確講你仲同佢過？你明確講呢句話俾佢聽。老實講嚇，真係唔想過。
咁而家二分家庭邊個唔係咁樣㗎？咁你聲唔聲咁落咗我哋個 BB， 你又點解唔同直播間啲人講啊？你落咗個胎啊，係條命嗱，我話俾你嚟聽咧，點解你都算對得住啦，你嗱，你收聲，呢個男嘅，你聽我點解啊？我話俾你聽，因為咧人哋有嗰個咩，有嗰個咩啊，嗰個結石嘅時候，你一分錢都唔出。你好意思話你窮？你死鬼佬幾十萬賠償金擺喺度，你同我講你窮？你唔好講窮住，你等下呢一針，你咁你到底點樣㗎？因為你有咗個細路，你話唔要就唔要，一啲都唔顧我感受嘅。而家你翻轉頭嚟話我計住你啲錢，候住你啲錢，16年我俾屋你住，俾家用你使，你同我咁樣計錢，我都係你咁樣計啦，嗱，阿叔不如咁樣計啦，你阿媽嗰啲費用啊，做個長遠打算啫。你阿媽啲工人費用啊，佢好似聾啊咁樣嘅。你聽到你阿媽人講嘢啊？費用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阿媽啲工人費用好貴㗎，你計翻俾你老婆啦。我都冇話講唔俾你去醫吧。阿哥哥，我而家問你啊，你有冇聽到隔離左右傾偈啊？上連麥嗰個人有聽到。嗱，我同你講，你阿媽嗰啲工人費用好貴㗎，你去打聽下市場嗰啲工人費用有幾高啦。麻煩你結婚算俾你個老婆啦。其實你呢個老婆都係十下㗎。我就想問下秀英，即係1,200蚊，之前俾1,200蚊，跟住俾3,000蚊，幾口人食飯，就落咗個胎，你有冇諗過？你有冇諗過？我話咩感受？咁你點解落咗個胎啊？姐姐你講啦，你話俾佢知原因啦。人哋下邊嗰個一針都已經同佢講㗎啦。係啊，當其時啊，我陀咗4個月，佢突然間問我攞發票，話去叫佢睇去診檢嗰啲費用，我哋一人一半出喎。你問一問啊，你心涼唔涼啊？你話當時啊，其實你唔係涼啊，你係我覺得你都係有啲疏疏地啊，呢個錯嘅。嗱，你聽我講啦，你咁樣嗱，我同你講，嗱，哥哥唔好嘈，呢個男嘅唔好嘈。嗱，你聽我講。本身咧2分咧，嗱我同你講，你哋一人一個仔女都唔係屬於共同大家嘅。本身嚟講咧，呢啲半路夫妻咧，我話俾你聽，你哋係即係各人有各人嘅仔女咧，係冇牽絆嘅，你知唔知啊？冇牽絆係等於乜嘢咧？你哋呢段婚姻根本係無根無本嘅。咁啊，講真嗰句，仔女都咁大啦，係咪各人嘅仔女？你嘅仔女同佢1毫子關係都冇，佢個仔女同你1毫子關係都冇。咁啊，講真嗰句，咩話？講散伙咪即刻馬上散伙咯，有咩咁好講啫？咁咪係咯，你哋兩個有病嘅真係。咁樣又叫做隨便可以話就靜雞雞將個胎落咗嘅喎，咁樣啊？咁佢唔制啊嘛，大佬。我話俾你聽，你冇嘈住咯，因為乜嘢咯？因為佢當時有個結石嘅時候，你1毫子都唔出，因為佢有乳腺增生嘅時候，你將啲錢全部轉晒喺你個仔嗰上邊，邊個聽到都心寒啦！一個月俾1,200蚊俾你老婆嘅時候，跟住仲要服侍埋你阿媽。都話個電話冇電，我叫佢等下。阿叔啊，你知唔知啊？你老婆生仔全部都係佢辛苦㗎喎，懷胎10月生嘅時候有幾痛，全部都係佢承受喎。你出啲費用你都唔肯，你仲要 AA 制。係啊，呢個女嘅，我同你講，你馬上扯啦！講真嗰句啦，無根無本嘅呢啲婚姻真係無根無本嘅，話俾你聽啦。你個女同佢1毫子關係有冇？佢個仔同你1毫子關係都冇。你即刻扯啦，有冇同扯呢啲關係啊？係啊，所以我有冇講過？我話個 BB 係我嘅，你唔出我都唔會介，我都唔會怪你嘅。佢依家純粹我話俾你聽，你阿叔你仲要計翻啲人工費用俾人哋啊！你阿媽嗰啲服侍費用啊，話俾你聽啊！你查下嗰個市場上面服侍一個老人幾錢個月啦？6-7千蚊咯。我冇話過唔要個細路啊。係你自己你點要啊？你自己攞落嚟嘅，邊個話叫佢每個月俾700萬幾多錢俾佢老婆？我話俾你聽，佢一個都唔會俾出嚟。你一個個講。我講句，阿叔你梗係想要細路啦，但係你完全你都咩都唔肯出，要你老婆去搞掂，人哋鬼同你生啊！人哋生仔啊，要開刀啊！你係咪自己都割得刀先？你割痔瘡你都痛啦，何況你生仔，你都戇居嘅，你都。佢呢個人本身咧有啲十下噶，上嚟覺得爛鬼痔瘡，講到好似原先嗰日佢有癌症啊！你知唔知啊？佢日佢有癌症啊！唔係噶，開始好難受噶，真係好難受噶，我自己都心打咗個突啊，以為佢老婆咁衰格啊！咁確實。我話俾你聽，以前嗰啲人咧，未有醫療未發達嗰啲人咧，用你知唔知用咩去割痔瘡啊？我係以前聽佢講嘅啫，佢用嗰啲用篾啊，你知唔知係咩嚟噶？即係嗰啲竹嗰啲啊，燒煎它咁樣撇走佢，然之後放啲火灰落去嘅。你黐線！我係聽人哋講嘅，我唔知啊，因為我跌晒落去啊！佢哋兩個。